我中意周深，啱啱講緊佢用佢嘅聲音，同時對我嚟講就係因為佢喺個頻率。啱啱講緊，譬如我哋好早前講緊天命，其實就係我哋活翻出呢個存在狀態，係一個狀態嚟嘅。咁其實周深就係活出緊呢個存在狀態，所以佢散發出嚟，無論係佢把聲音啦，定係佢嘅行為啦，定係佢嘅身心靈啦，簡單啲講就係全部都係對齊佢呢個頻率。所以唔係佢把聲音係天籟之聲，而係佢整個身心，佢整個頻率已經係喺嗰個狀態，而係佢散發出嚟，把聲音只係佢嘅表達嚟嘅啫。所以佢把聲音係表達緊佢內在嘅嘢咯。其實天籟都係一個好好嘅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天籟嘅出處喺邊啦？天籟嘅出處係莊子，天籟就係風吹過唔同嘅洞穴、孔穴，然後發出唔同嘅聲音。所以天籟就係天然嘅嘢咯，然後吹過你就會發出呢種聲音，吹過你就會發出另一種聲音。就係其實我哋每個人獨一無二喺呢個世界上存在，嗰個就係天籟啊！其實，而其實我哋每個人就係去活出緊自己呢個天命，就係吹過我哋唔同嘅人，獨一無二嘅自己，活出呢種自己。咁周深就係佢嘅聲音咯，through 佢嘅聲音去服務緊其他人。所以佢其實真係服務緊呢個世界。對我嚟講，點解我遇到佢之後，我覺得咁感動？係我見到佢做緊乜咧？我見到佢做緊嘅係普度眾生。佢唔係喺度唱歌，唱歌係佢嘅一個工具，而佢做緊嘅嘢係普度眾生。正啱你講嘅就係佢喺一個演唱會度，不斷同人講就係看見自己，照顧自己，好好成為你自己。咁呢個係不斷重複又重複嘅說話。因為我教催眠嘅都話，咁所以催眠嘅就係你不斷重複嗰樣嘢啦，然後令到對方個潛意識都開始收到呢樣嘢啦。咁其實周深喺演唱會所有嘅地方、所有嘅訪問入邊咧，係不斷重複呢樣嘢，令佢嘅歌迷係開始去聽到原來我可以聽見自己，原來我可以表現脆弱，原來我可以看見自己成為自己。無論就算佢近排啦，佢即係佢節目有講就係唔使怕成為碎片嘅，就係講我哋唔使怕自己入面有任何嘅恐懼，有任何嘅傷害，然後都可以去活翻出自己。嗰啲其實係我哋嘅生命嘅禮物嚟嘅。佢即係講緊福禍相依，而我嘅 language 就係所謂我哋看似嘅逆境咧，其實都必然係宇宙俾我哋嘅一份禮物，讓我哋喺當中學習看到另一面，學習看到其實呢個係宇宙俾我哋嘅 stepping stone， 或者係考驗，讓我哋去到下一個生命嘅層次。咁呢個逆境就唔再係逆境啦，逆境係一個 stepping stone， 讓我哋去到下一點。